美食係咪好吸引呢？今次唔使自己係學院研究食譜，愛神餐館嘅經典菜式已經全面入侵咗現實世界嘅呢3間人氣餐廳。除咗美食之外，喺指定日子會有遊戲角色嘅拿芬蒂兒、丹特拉同線琉璃派你溫高做聯城活動嘅一日店長 cosplay 駐場，同你互動同派禮物。想見本尊就要留意官方發佈嘅日子啦。除咗有一日店長嘅活動，今次聯城活動當然唔少得有大量嘅今期愛神餐館周邊精品啦，包括立牌、插牌、小卡等等。凡惠顧愛神餐館主題任何菜式就有機會得到㗎喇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！仲有，只要喺一日店長當值嘅時間，每位客人凡惠顧愛神餐館主題菜式任何一款，即可獲得一個限量版、全線限量200個嘅特別版購物袋。係食嘢之前想重溫經典，2間餐廳仲設有免費遊戲試玩區，即刻體驗返愛神餐館2同愛神餐館 Max 嘅魅力啦！今次嘅活動真係粉絲必到，所有詳細地址同最新公告記得 follow 官方專頁啦。等我講個樣嘢你聽啊，話說係秦彩火鍋裏面仲有愛神餐館顛版原價7折嘅優惠券發售㗎，最後活動去到11月16號，身為愛神餐館嘅粉絲就要記得捉緊時間去體驗啦。